咁就入閘嘅時候呢，就金太子啊第一隻，心意唔等佢咯，行埋去入到話晒牙噶啦，金太子都搞掂咗噶啦。跟住金將，呢都幾多金噶喎。金太子原來未搞掂噶，個人入咗閘啫嚇，擒咗上去嚇，活力侵略準備行埋去，但係都係睇住個金太子嘅。好啦，活力侵略甜品埋到喎，喂，小魔王景生都係近住個閘㗎，有利快圖拖緊埋去㗎啦。好咁啊，小魔王都入，有利快圖，跟住就健康精英，健康精英又打多個圈。白金之星，剩翻兩隻，聯一先鋒美滿財星，聯一先鋒開上去啦，又擺俾咗個身，咁啊已經贏波冇望咗頭噶啦喎，就聯一先鋒，好啦，施習員都走緊去啦，走緊去個閘度。準備開閘，聯一先鋒搞掂，美滿財星最尾入閘，排10檔啊！我哋都搞掂埋呢第3場4-5班1000米，黃旗舉高準備，一出閘嘅時候都幾齊下嘅。哇！有利快圖係最快喎，居然都俾佢支咗出嚟啊！但係呢，嗰條聯一先鋒都唔慢喎，咁啊，但係外檔嘅白金之星喳喳聲咁飛到咁出嚟啦。好啦，然後呢，健康精英呢亦都喺外檔追上嚟呢個2、3位，咁啊小魔王喺外檔呢亦都喳喳聲上去，金太子呢中間呢亦都俾佢揾到個位，一穿咗上嚟喺晒前面啲閘啦，然後先係見到有心意啦、金將啦嗰啲嘅嚇，咁啊再後呢2-3個馬位有利快圖褪咗落去咯喎，咁拍住後邊嘅呢，仲有啲活力侵略啦，出邊拍住佢一齊嘅仲有隻甜品。咁啊，再2-3個馬位後邊嘅景生喺呢個尾包尾嗰隻美滿財星，咁啊過咗呢個1000米段柱嘅時候呢，喺前面度放頭嘅，見到呢隻白金之星放嚟，大概係1個馬位左右，收住第2位嘅金太子嘅啦，仲有1個馬位跟住嘅呢，聯一先鋒呢個位都幾好下嘅，咁啊然後外面拍上嚟嘅一對馬呢，就有隻健康精英呢，就喺呢個中間嚟㗎嚇，睇下呢外檔嘅，仲有隻呢就小魔王，咁啊2個馬位後邊跟住嗰啲先見到心意1個馬位之後嗰隻金將呢，再2個馬位後邊嘅呢，先見到有啲甜品啊，同埋呢啲活力侵略啊，嗰啲咁啊包尾幾隻馬，有利快圖都褪咗落去喺個尾噶啦，拍住呢就係嗰啲美滿財星啊，同埋呢啲景生咁樣嘅。喺直路嘅時候呢，單騎帶領咗出嚟嘅白金之星呢，就仍然呢有2-3個馬位嘅優勢嘅。咁啊守住金太子呢，開始冇乜滯噶啦，裏邊上嚟有隻心意啦，出邊上嚟呢有隻聯一先鋒，直衝個終點嘅時候呢，就係白金之星第一，第2名過終點呢，就金太子，第3名呢，就係呢個聯一先鋒。聯一先鋒都跑翻第3，我都冇人信啊，大 Q 嚟噶，6打11，因為隻6號臨臨尾起飛得好緊要嘅。安塊地啊，呢隻都白金之星，咁啊都有14倍，心意都跑第4啊，係咯，黐爛嗰度慢慢都唔。金將跑第5啊，但真係好水喎嗰陣馬個表現，金太子都話冇咁，你入嚟直路都有第2，係咪冇啊？你睇隻金太子，係啊，你買咗佢，你唔哎呀係嘛？都暈地緊啦！你買咗佢啊，咁佢又頂得住，咁啊即係對手水咯。都穩陣喎，數據又係第2喎，千文。對手太水啊，因為有嘅啫，睇隻馬輸噶啦，即係唔係話佢輸啊，直情係冇噶啦，入嚟直路嗰度。而家去追佢嗰隻咪聯一咯，聯一先鋒都唔就真係水。聯一先鋒都係嗰塊地冇咁好嘅，係啊，稍好都過緊佢，不過更不濟咁解。小魔王啲衝一段咁又冇晒。哦，高溫圖都直路諗唔到啊，拋離你咁遠。佢諗住都唔係好多噶啦，自己。個地幫到佢啊，隻白金之星。臨場起飛喺度，我都臨場飛咗7號冇計嘅。
但係阿周韻留翻就6啊嘛，白金之星。我哋尋日做完節目記唔記得講呢只啊？或者白金之星乾塊地應該都 OK 噶咯喎，已經差唔多。係咯。咁我本來6、7之間取捨嘅啫，你話轉態咁，我係留翻隻6咯。即係馬會有啲咩講？馬會講先。請各位注意，喺第4場賽事2號馬也南霍強今日宣布退出競賽。好啦，睇翻第10隻馬跑嘅第3 4場啊！場睇翻我哋呢度先啊。咁一路帶咗出嚟啦，白金之星。就係咁帶翻嚟。其實金太子嗰個位你嗱搶到上嚟嘅啦，冇得彈嘅呢個位啊！啊，哇！點知入嚟直路真係嚇到你傻，真係以為佢冇。咁咪就5-3隻過終點得咯，係咯係咯。因為完全冇力追啊嘛嗰陣啊！嗱，小魔王喺外邊擁下啫嘛，冇啦。嗰隻健康精英又係嗱個位都好嘅，本來你嗰隻小魔王你唔上唔落，你一係就走啦，你又要留，又要扮師傅，咁你唔死咩？佢應該用上次你唔係嗰個跑法頂啊嘛，你頂佢喺對面直路咪過人啦，你又唔係唔夠快。係啊，用上次嘅跑法好過先。健康精英又跟住個靚你位，又要放長條韁繩咁搭住啊，喺度扮師傅啊，轉入嚟啊咁樣，咁啊咁啦，實冇噶呢啲馬。仲俾人頂咗佢出去添啊！呢啲馬你一早黐上去，黐住高君圖，咁先有得跑噶嘛。同埋咁你黐到咧，就後邊追唔到你喂，噶。同埋你過3磅，你都係109啫，係咪？咪咯，咁輕磅，做乜唔搶啫？用佢嘅想法將隻馬嘅跑法改變咗。咁咪咁你做見習生啊，你都 study 下上次人哋點走啊，係嘛？好啦，派彩。好啦，咁啊第3場嘅暫定派彩，跑出第1名6號白金之星，獨贏派彩61蚊，位置派彩12蚊。第2名11號金太子，位置派彩15個8。第3名7號聯一先鋒，位置派彩15個2。6搭11連贏派彩145蚊，61七。3重彩派2321蚊。第4名9號心意，頭馬時間1分28秒5，頭馬贏2馬4又4分1個馬位，2馬贏3馬係4分3個馬位嘅。贏到